去到直資私立小學，即係我哋呢個 final part 啦。我想問一問，其實 Miss Kitty 老師，即係你知道考小學考好多條問題噶嘛，即係難過見工啊嘛，又考你畫畫題，又考你講故事。其實點解即係每間學校佢都會考呢啲嘢？佢最想係即係有邊類型嘅題目啦。第一有考面試有邊類型嘅題目，第二就係呢啲題目背後究竟佢想睇到啲乜嘢咧？其實咧，面試裏邊真係有好多好多好多種題目嘅。舉個例，其實咧，第一，我哋頭先講緊嗰個正面行為態度啦，呢個係非常重點啦。即係如果個小朋友係冇話超級自信啦，即係話有個好正面嘅學習態度，嗰個價值觀、學習嘅價值觀好好嘅，有禮貌嘅，專心肯聽老師話嘅，咁呢個就已經係喺 behavior 上，喺行為上係你好中意嘅。咁其次，你聽到經常性聽到裏邊考嘅嘢咧，其實個 range 好闊嘅。譬如話，如果講對答問題啊，其實佢係想從對答問題裏邊去了解小朋友嘅日常生活，係啦，即係話，譬如你放學翻屋企要做咩㗎？有小朋友係哦，我翻去啊，食完嘢落公園玩完先，跟住睇一陣電視就先至，咁我唔使做功課，先至做功課咯。咁即係甚至乎有啲亦到等到夜晚媽咪翻嚟先做，咁嘅原因佢真係等到媽咪翻嚟先做，因為我要媽咪陪住我先做噶嘛。咁同一個小朋友一翻嚟第一件事就係、哦，可能食完嘢佢就會做功課，跟住就要出去上下堂，跟住我都可以嗱去玩落公園係冇問題，個小朋友嚟噶嘛，即係只不過係個 priority 咯。即係所有嘅問題裏邊，其實會俾老師聽到平日小朋友嗰個生活嗰個嗯節奏係點樣。其實對答問題上，通常都係想發掘下小朋友嗰個日常生活情況係點樣咯，係啦。咁都有好多關於學校嘅，又點解中意翻學啊？中唔中意睇書？有小朋友答唔中意睇書㗎，有小朋友呢個係一定唔答得嘅。我話，但係亦都你發現有啲小朋友係成日睇書嘅，但係咧佢會答你佢唔中意睇書嘅。咁嗯有唔同情況嘅，我哋聽過有啲可能係原來佢每日嘅睇書係一個 assignment 嚟嘅，喺佢腦裏邊係媽咪話咗要做嘅嘢，就 instead of 佢自己興趣去睇嘅。咁或者有啲小朋友可能淨係偏向中意睇某一啲書，咁同埋可能佢心啊裏邊其實佢中意嘅嘢睇書唔係排喺最頂，於是乎就會出現咗答呢啲。咁呢啲都係要留心咯。咁同嗯埋就係喺答。即係日常生活或者一啲常識，我哋去從中都可以問到，譬如話你最中意咩季節點解啊？最中意咩節日點解啊？最中意咩公共交通工具點解啊？其實呢個解釋位度都會知道你對呢一件常識呢個事情你有幾了解，係啦。咁同埋喺呢一對答問題上咧，我成日都話誒，好多家長會成日講嘅就係話佢哋會答，但係佢哋答得好短，係啦。咁點解要答得短？嗯你咪贏唔到咯個比賽。即係我成日好似講跳遠，個個都識跳，喺個場地度一個個都跳噶啦。但係你要贏人哋跳一步，你就要跳三步。咁其實你要 establish 翻，即係其實呢個都係我頭先講緊另外一個好大可能性扣分嘅地，即係失分咯，即係唔夠人高分嘅地方就係人哋答嗯得多，你答得少。但係啲家長就話係啊，我叫咗答多啲，佢成日都唔答多啲。但係如果你話俾我聽個遊戲規則係咁嘅。答得多啲我就高分啲，答得少啲我就少分啲，咁佢咪答多啲咯。即係我成嗯日舉例，李先生幾多點擰轉頭之後，你要停噶嘛，咁佢就會停噶啦，係咪？咁如果唔係就會輸噶嘛，係咪？咁對答問題主要就係了解人嘅生活咯。咁另外處境題啦，又係成日聽到人會話啲情景題，咁啲情景題其實睇小朋友嘅自理能力。係啦，即係譬如喺商場面嘅爸爸媽媽，你會點做？有啲小朋友話我唔知喎，咁好驚咯，咁嗰啲咪冇噶啦，嗰啲一定會好差噶啦。咁話揾警察同去揾商場管理員咧，其實兩個答案裏邊咧，揾商場管理員嘅咧，嗰個小朋友嘅知識咧，其實係強少少嘅。即係你聽到知個分別啦。但係阿嗯 驚當然我哋都係唔好答一句咯，呢個係一定噶啦。即係揾咩人幫手，最少答三四句。咁而當中有時亦都會探索到小朋友啲性格嘅，即係我哋講緊有啲陷阱嘅，俾人搶咗玩具你會點？有啲小朋友有人嚟咗你屋企喎，我小朋友得3歲，好細個搶你玩具喎。咁有啲就咁讓俾佢咯，有啲就會俾佢玩一陣，佢俾翻我咯咁樣。咁呢啲係好讓。但係其實佢只係讓完之後冇解決到個問題噶嘛。咁但係有啲小朋友咧，我知道真實版有小朋友講就會話，我搵警察拉佢，我話俾嗯佢媽咪聽叫佢走。啲
有一個小朋友試過就係話，我攞翻個玩具就擺喺好高，佢攞唔到嘅。心地咁你唔好啊。知道個性格係點？係啦，即係呢個係啲 traps 嚟嘅，其實都幾係嗯啦，要小心嘅嘢。而情景題咧，其實再 extend 落去咧，其實可以出現一啲我哋叫做自由發揮題，即係真係睇你點答嘅啫。譬如話，你去比賽贏咗1000蚊喎，除咗攞咗個獎杯，嗰1000蚊你點用啊？咁啊，有人話嗯我哋買晒朱古力，咁你知高唔高分啦？如果有人識得話，我會請媽咪爹哋食餐飯，我會留翻嚟第日買啲新書，跟住甚至乎有啲我儲起佢先，第日可能爹哋媽咪要交學費，咁呢啲咪高分啲咯。即係嗯其實你發覺佢有好多我哋叫 open end questions 咯，你要點樣去回答嗰陣時，多少有睇小朋友性格嘅。咁嗯除此之外，故事啦，故事其實簡單嚟講就係有少少等於將來嘅作文。時間、人物、地點咪即係好似你作文咁咯，你唔可能一作嗰篇文章就係狐狸同老虎打交噶嘛，咁你一定係有一日喺邊度狐狸老虎打交，咩原因點解？嗯咁呢一個係睇到小朋友一啲 presentation 嘅 skill 啦。咁但係當然故事都好多種類嘅，即係如果去到排故事咧，仲會睇埋小朋友識唔識睇圖片、分析圖片，同埋即係話睇圖片嗰個描述啦、邏輯思考啦、排故事啦、講啦，甚至乎加 ending creative。咁另外嗰啲我哋講緊記憶啦、視覺記憶、聽覺記憶、聽覺指令遊戲嗰啲聽好多。有啲家長就話：，聽個指令遊戲喎，咁我係不停喺度玩指令遊戲，但係指令遊戲其實背後都係啦。我哋講緊你係要學聽嘅時候點樣去記到嗰樣嘢咯。即係譬如話，我藍色個波擺喺白色張凳，其實你應該係 visual。即係舉個例，如果間房已經有嗰張凳，可能老師一講藍色嘅波擺白色凳嘅，佢應該學嗯識就係話，我要靠個腦仔去個形象去幫佢記。其實佢隻眼已經見到個藍色波係張白色凳噶啦，跟住紅色波就喺黃色凳，我就喺個黃色凳望到紅色波。咁呢度我咪好快陣間攞波咪放落去咯。咁其實嗯有一啲方法嘅，咁唔係單純話玩遊戲咁，但係佢都要識聽嘅嘢咁空泛，我有咩方法去記？其實佢要學咗一個聽覺記憶先咯，係啦。咁另外仲有啲思明白。考題啦，即係問到，即係有啲好似好簡單嘅嘢，交通工具啊識喎，公共交通工具識係咩嚟嘅喎？咁你數嚟聽下咁，你有得佢咁數咧，佢就會數得少咯。但係我哋講緊係佢要學一個有組織啲嘅方法，譬如我數咗天空先，數咗海先，數馬路，嗯數路軌，數森林動物，我數晒啲大動物先，我再數細動物，就唔係散收收，因為小朋友好好 instant，佢哋就係諗到咩，佢哋就做咩咯，係啦。咁其實都幾闊幾廣泛，簡單嚟講，睇翻小朋友嘅思考啊，同埋佢自己一啲靈活嘅配對咯，係啦。明白。都咁我想問一幾多嘢。問咧，係問一問咧，就係 Miss Kitty，其實我都知道你有教小一面試班啦。其實而家好多家長咧，佢都會即係話覺得唔知道小一面試班究竟係做啲咩嘅，係咪就咁好似數學咁上數學堂咁，即係坐定定喺度上課啊，定係還是係 playgroup 咁翻去就玩啦？即係小一面試班究竟係做啲咩咧？而家同埋咧，而家咧有好多家長咧，佢會買啲即係教材，因為小一面試班有啲教材喺屋企培訓自己嘅小朋友。咁其實係咪就可以唔上小一面試班咧？ OK，嗱，小一面試班頭先我講過個內容其實好闊。OK，你問面試班教嘅嘢就係包含咗我頭先講過一系列好多嘅嘢。咁但係當然我哋係會有一個叫做層次同埋個 step 去教啦。即係舉個例子，我哋教分類，可能我係先教咗有啲小朋友，你問佢張台係咩種類，佢連你問種類，其實佢唔知你問緊乜㗎。即係你嗯問蘋果係咩咧？講多幾講幾多，講多幾講，佢可能都答到你生果。但係你無端問嗰張台，話台咪台類咯咁樣，即係佢其實唔識嘅。好啦，識咗咁，仲有啲咩係家私？咁你要學個思考數啦。然嗯後你每一個種類有個特質，你知道個特質先至可以做到 level two。我哋講緊可能4、5樣嘢裏邊拎走一樣，點解啊？咁可能食物我拎走呢個，因為呢個係肉類，其他嗰啲係甜品咁。你要識個特質、種類嘅特質同埋個分類嗯嗰個 range。如果唔係你唔識做噶嘛，咁然後就再去到咧常聽到噶啦，相同唔相同比較。
即係問你雞同鴨有咩相同同唔相同，其實你係要由種類特質去諗嗰件事嘅。咁呢啲我就叫做有啲循步漸進嘅方法去做。而家長自己通常買嘅教材，我唔即係我相信出邊個 range 都好闊嘅。嗯係嘅，好似好 straightforward 嘅，一定係啲對答問題。其實對答問題講真，萬變不離其宗嘅。OK，但係頭先講緊嗰啲啦，小朋友係咪可以真係願意答多啲咧？係啦，咁呢一個就有時係嘅，家長可能喺好多地方聽過人講要答多啲喎，咁有啲小朋友乖啲嘅，可能佢都會你講3句啊，咁我就講3、4句啦咁。但係有啲小朋友會覺得，唉，點解要講咁多啫？咁但係佢唔明嗰個道理噶嘛。咁你嗯上堂，我哋成日講緊係有一種叫做peer group effect，同埋老師嘅讚賞。當你做得好，原來我咁樣做，我係做得好嘅。咁喺人哋面前，譬如話嗰個小朋友答2句，佢答咗3、4句，佢答得好好，佢就知道我真係，即係佢會信呢件事啊，真係答得好好。咁同埋因為個 range 咁闊嘅情況下咧，唔係我相信，即係你話對答問題，處境題都唔難揾出嚟嘅，我相信係啦。嗯咁除此之外嗰啲嘢，我相信唔係話自己教就咁容易教到咯。同埋有時行為嘅嘢咧，其實係即係小組裏邊個喺個朋輩之間，同埋老師嘅讚賞，老師講一句有陣嗯時係好過家長講10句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最大嘅分別咯，係啦。同埋個 range 其實好闊嘅，可能佢哋買嘅教材，我唔知有幾闊俾佢哋買啦。咁嗯但係唔係咁容易咯。咁但係當然你話佢主要想操強啲佢嘅學術啦，呢啲咁學術就完全係另外一樣啦，hard skill 嘅嘢啦。咁所以嗰啲我相信係可以嘅，你係絕對可以幫佢做多啲呢啲訓練。但喺 soft skill 方面，尤其是喺行為提升方面，其實上堂係會幫得多好多咯。同埋啲嗯問題可以好 flexible 嘅。如果你其實而家你會見到啲問題大概問咩嘅都唔難嘅，坊間你好容易 search 到，你都會發覺有時佢哋問啲問題都幾奇怪噶嘛，即係咁又話嗯係唔係你可以就話到俾佢聽咧咁，所以嗯有系統啲，同埋街住家長知道翻去點 follow up 住去同佢做個 training，會係好啲咯。明白。咁即係我啱啱聽完 Miss Kitty 咁講，其實家長去決定俾唔俾小朋友上小一面試班咧，其實最主要有2個原因嘅啫。第一個就係角色嘅分別啦。有時候家長即係你知小朋友覺得你易蝦嘅，你講10句佢都唔會聽你嘅。咁有時候嗰啲小朋友去到，咦有其他唔同小朋友喎，佢個心理嘅狀態同埋佢見到老師嘅時候，佢嘅心理狀態都係好唔同。佢可能會覺得，咦有其他小朋友我要做好啲，咁佢就會易入對啲資訊多少少。咁所以第一就係角色嘅唔同。究竟家長你喺屋企會唔會即係做到呢個角色嘅轉變呢？咁呢個係啦，各位家長可以諗一諗嘅。而第二樣嘢咧，就係好多家長咧，佢都會買一啲教材，佢翻去幫小朋友做訓練。但啱啱好似 Miss Kitty 咁講咧，好多時候咧，只係做咗一啲 Tier One 好表面嘅一啲訓練，即係你同佢講，蘋果係生果，咁當然啦，小朋友佢會你問講多幾次，佢梗係會記住啦。但係其實你再問多少少嘅時候咧，好似小一面試咁，再問多係深少少咧，究竟呢個蘋果係屬於咩類別咧？其實佢就諗唔到，因為佢平時接觸嘅訓練咧，佢都唔係一啲深層次嘅訓練。咁呢啲咧，Miss Kitty 老師佢嘅小一面試班就做到呢個效果，係啦。咁所以咧，如果咁多位家長，我都想再補充，其實我想再補充翻一個 point 咧。另外一樣嘢就係點解好多家長都係會 go for 小組咧？因為我都見過，其實有啲家長會問小組定溫1對1好啊咁。咁1對1，我話通常呢1對1就係因為佢冇時間，即係好似而家啲人今年考緊試嗰啲咧冇時間嗰啲，咁就一定係焗住1對1啦。咁 otherwise 點解要去小組咧？因為咧你出邊好多 interview first round 都係小組。咁而其中有一個大陷阱位咧，就係啲小朋友好容易因為輪 take turns 啦，咁你要等啦，佢就會周身喐或者唔專注咯，係啦。嗯咁其實呢個只可以喺 group 度，你先會做到呢個 training。而我哋通常做呢個 training 都係會教小朋友就係一定要等噶啦，尤其越叻嘅小朋友越冇心機等噶。咁你要等嘅時候，我哋唯有就係我哋講緊點樣去 shift 咗個 focus 啊。即係叫佢，我成日叫啲小朋友要開咗佢部吸塵機嘅，係啦。咁你人哋講嘢，你照聽，
吸埋佢啲嘢翻嚟，或者當佢做嘅時候，老師都會教噶嘛，你又聽埋佢翻嚟，咁同時地你自己都可以當自己係老師，又去諗下，今日呢個小朋友做得幾好喎，翻去同媽咪講，呢個咧今日有個小朋友做得麻麻地啫咁樣，即係等佢有個 focus 擺咗入去，咁佢出到去就唔會咁容易。即係好悶啊！我做完咯喎，老師未嗌我做，於是佢喐嚟喐去、揈嚟揈去嗰啲咧，其實就好容易又係喺嗰啲位嗰度咧，俾人哋交叉咗咯。明白明白，係啦。咁 Miss Kitty，我想問一問，即係賣下廣告啦，講咗咁耐，係啦。咁其實坊間咁多面試班，當然啦，我知道 Miss Kitty 你嘅班非常之受家長歡迎啦。但係我知道你，收生咧都即係有一定嘅即係要求，你希望個小朋友咧係讀完一個即係完整嘅課程。可唔可以解釋下，即係同各位家長介紹下啦，介紹下你嘅課程同埋點解你會有呢個諗法，即係唔係讀一啲短期課程，而係即係一個完整嘅課程咧OK，嗱，先講翻嗰個完整課程嗰一部分啦，因為我哋做咗咁多年咧，其實啲課程頭先我提過啦，呢一時係一級一級一級累積上去嘅。OK，我都試過舉過有過一個例子，就係有家長知道嚟緊我要去帶本書去 interview 喎，我真係試過一個唔係我哋學生打嚟，我淨係想同佢做 book sharing 嘅，就佢咩班都冇上過嘅。咁 book sharing 嘅最基本嘅步驟就係你識講故事。你唔識講故事，你冇故事個 technique 個即基礎 technique，你係做唔到 book sharing 嘅。book sharing 即係等於將來去到小學，甚至乎你去到中學嘅做 book summary。咁個步驟係點做？其實同講故事好類近，只不過你將裏邊嘅精華抽出嚟啫嘛。甚至乎出邊好多時考嗰啲 creative story，劈兩張卡俾你，就叫你講故仔噶啦嘛。你自己就搞掂佢啦咁。咁劈出嚟嗰張卡其實係屬於地方啊，屬於人物啦，定屬於故事裏邊嘅內容嘅咧？咁呢啲你係我成日都講你要識學行先至可以學到走咯。咁係一個連貫性嘅。咁我知道係嘅，坊間有好多係冇所謂嘅。總之你入嚟讀一個月唔中意啊走咗去。第二個你入嚟問有冇位啊，有位你就入嚟啦咁樣。即係我哋都有陣時有啲 case，有啲家長好遲出嚟。咁可能我某一班，我可能仲係有一個位嘅，但係我已經上咗第一個單元，差唔多上完啦咁我好多時都係要去額外可能做私人班補翻前面嘅嘢，先至係連接後邊嘅嘢。如果唔係咧，係難嘅。我哋譬如前期嘅嘢，可能教啲通識，但係打基礎嘅嘢，即係季節、節日、種類等等嘅嘢。咁你唔打咗呢個基礎好啦，你去到第二個單元，你要做邏輯思考喎，你要做反應速度喎，你要做顏色聯想喎，你前面嗰啲嘢都唔識，其實係做唔到噶嘛。咁準你自出自入嘅咧，我可以咁講，係嘅，好似好容易收學生咯。哦，你走啊，第二個入嚟，第二個入嚟，第二個，即係但係家長自己可以諗下咯，究竟係咪好咧？即係你會唔會覺得，即係好似我成日話，好似學游水咁，人哋係由最基礎撥水，點樣呼吸開始，你一入去佢就喺度搲緊蛙式啦，跟住就同你講得噶啦，啊教練會喺池邊教翻佢啲基礎嘢噶啦，咁係咪一件好事咧？咁我哋都見好多，同埋另外，因為我哋都幾 highlight 執小朋友 behavior 嘅行為嘅，咁有陣時急唔到嘅，咁多年經驗講真嗰句，有陣時都見到係家長自己會，哎呀，好似未好大進步喎，未咩喎，跟住佢都仲好似好驚，我得㗎啦，你放手俾佢試，即係你要跟個方法去做，咁啊 end up 佢咪一樣考得好好咯。咁嗰個持續性有陣時係真係大家要有個 commitment 去點樣去做嗰件事咯。咁所以我即係你叫我無端端，就算我有個位，你話啊，我淨係將你第三個單元學對答技巧講故事，咁你啲記憶啊其他嘢咁點啊？你出到去咪即係一橛做到，一橛做唔到，咁你考咩面試咧？考唔到㗎喎。咁所以我哋一嬲都係行一個連貫性嘅做法。咁尤其是行為提升係需要時間去 build up 咯，係啦。咁其次你話收咩學生啦，咁我唔揀學生，我真係想強調你趁呢個機會強調下，因為有出邊有人揀學生嘅，係啦。曾經我唔知呢間中心仲存唔存在啦，好似早2年，好似有一兩間好似係因為 Covid 嘅原因，突然間唔知點解去咗邊度啦。我聽啲人講話唔知走咗去邊咁樣。咁我就算我哋都有做 assessment 嘅，有做評估嘅，但係我哋評估嘅原因係等家長了解下個同學仔啦。
小朋友嘅強弱啦，或者喺裏邊我會唔會睇到就係你係咪平日太少知識灌輸，定還是小朋友嗰種怕醜慢熱係源自於咩原因？其實都睇到嘅有啲嘅。嗯咁究竟係唔好愛錫到去嗰個地步，定還是有啲位要揸緊啲，定放鬆啲，定還是小朋友真係比較驚咧？容易即係我試過有一個小朋友，佢上年定係前年我唔記得啦。佢係一而再，再而三，三而四，褪咗個評估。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個小朋友係去到邊都喊，係嗯一定喊。咁於是乎佢就一直驚佢嚟到做唔到，做唔到。咁佢轉 end up 嚟嘅時候，佢覺得都有喊，但係都係成功地入咗去課室做評估嘅。咁終於呢個男孩子喺度上堂嘅時候，佢嬲尾係大家 build up 個 trust 咯。佢每一次嚟都要攬咗先嘅，大家即係我要同佢攬攬先嘅，即係佢永遠都要坐我隔離嘅。咁呢啲小朋友你就要有即係，但係佢真係自己係真係好驚，佢好容易好驚咯。咁呢啲家長自己都知嘅，咁可能出去都係有啲蝕底，但係喺家長嘅層面就係希望見到佢進步咯。有時有啲家長都唔即係知道小朋友有某一啲弱項，佢哋有陣時即係佢哋會好希望只係小朋友進步。係啦，我真係見過有啲家長就話得㗎啦，我知道佢有啲問題，我甚至會有一個小朋友係真係有啲叫做專注力不足嗰啲咧。咁但係咁佢家長就話我就同佢講，我話如果你話成包單一定要考到，我真係話俾你聽，我都覺得有啲問，因為佢係好明顯見到係嘅。咁但係唔緊要，總之我見到佢進步得㗎啦。咁佢就係 group class 加私人班，佢最後 surprise 到我，去考成3、4間，但係都係好嘅好學校，連我都好 surprise 點解會考到咯，好犀利咯。咁所以要一個持續去睇，同埋咧，我覺得小朋友係我頭先都講咗啦，學術強、學術中、學術低，或者有啲係嘅，真係聰明啲，有啲可能佢個接收冇咁好，但係好多原因背後嘅喎，可能佢自細嗰個操練唔係本身嘅智慧問題，即係我形容就係話佢大家都係嚿海綿，只不過呢個小朋友係自細倒咗好多七彩顏色落去，呢個小朋友可能自細咧就因為唔想浸親佢，所以好輕輕咁倒嘅啫，即係可能佢唔係個智慧問題，係佢真係入咗去嘅嘢比較少，所以冇人哋好似冇人哋咁 smart 咁啦個感覺。咁呢啲我哋都係我唔會因為咁唔收呢學生嗱，唯一會唔收嘅咧就係嚟到其實。有時家長都好坦誠話俾你聽，其實佢係有批咗某啲問題嘅，而嗰個問題唔嚴重，唔影響 classroom 上堂冇問題。但係如果會影響會 disturb 小朋友咧，咁我就唔會收啦，因為佢真係會搞人嘅。咁嗰啲我就真係唔收嘅。咁除此之外係咯，我又冇話特別，所以我咪成日講個個小個，其實我啲家長個個咧 target 考嘅學校咧都唔同嘅，即係所以冇話。你唔係一定要考個神校有幾多個人啫，係咪？個神校150個好未？咁全香港咁多小朋友，咁多中心，即係唔會個個走咗去神校噶嘛？同埋係咪個個都中意神校咧？即係呢個亦都係一個，即係有家長自己都會知，即係就算唔係自己能力問題，有啲我試過有個小朋友考咗，我都好多間，佢都成4、5間、5、6間，佢最後佢個 list 裏邊應該最好嗰間咧。好似係聖方濟各，但係佢揀咗培僑，好似定因為最好嗰間係 Paul Boy 咧。總之我係 surprise 嘅，點解佢唔揀另外嗰間嘅？咁但係佢話我唔想將來唔辛苦咁有壓力咯。即係所以你冇得講嘅，係每個人自己取向咯，係啦。咁所以簡單嚟講，我唔會揀小朋友，係啦。我覺得每個人有佢嘅能力可以考佢自己想要嘅嘢。咁另一方面就係咯個系統化課程嘅原因就係咁咯。係啊，咁我都可以證實阿 Miss Kitty 唔揀學生呢個點啊，因為咁多位家長，其實你只要上翻 Kidney.HK 嗰度報名咧，其實 Miss Kitty 就會聯絡你嘅啦，佢唔會話預先問你個情況，究竟小朋友係學術能力水平係點去揀學生嘅，咁呢個係啦就唔會，咁係啦，如果咁多位家長你想你嘅小朋友即係接受 Miss Kitty 老師有系統嘅訓練咧，可以上我哋個網站咧去揀翻適合嘅時間報名嘅 Miss Kitty 咧唔會揀學生嘅，但係要留意嘅地點咧就係 Miss Kitty 嘅班咧好快滿嘅，佢對於教學咧係有一定嘅要求嘅，即係如果太遲報咧，你就算有位咧 Miss Kitty 老師咧佢都會未必收，因為真係會對其他即係較早入學嘅小朋友咧個學習會拉慢咗，會拖慢咗，咁呢個咁多位家長咧就需要留意下啦，係啦。
另外一點咧，即係最後啦，Miss Kitty 老師，即係你有冇咩 tips 咧，可以俾我哋今年即係 K2 或者而家 K1 嘅家長咧？即係如果你睇咁多年小一面試班，你覺得哇，原來下年呢個時候家長佢一定會後悔嘅，如果冇準備好，有啲咩嘅 tips 可以俾一俾我哋嘅家長咧？即係好似一個 time machine 咁，我而家同你講定，一年之後你就唔會有呢個後悔位啦咁。我覺得如果 K1 嘅小朋友咧，就唔好出去揾面試班。我真係想講，因為我哋都成日收到唔少嘅 inquiry。我 K1 嘅我想讀面試班，但我知坊間係有 K1 面試班，但係 K1 嗰個就算佢行入去讀 K1 面試班，我相信佢教啲嘢就唔係面試嘅嘢咯。我唔知佢教咩啊，但係因為係唔需要咯。咁因為你見到今日講解嘅嘢裏邊又好，或者點都好，一個 K1 小朋友得個3歲，點做到啫？係做唔到㗎吓。但係 K1 係可以去 develop 一啲正面行為咯，即係啲自理能力啦，即係開始而家聽咗啦，佢啲嬌嬌嗲嗲啊，容易喊嗰啲，點樣慢慢 train 翻佢咩？佢不過都係細嘅，OK，咁所以可以同埋啲知識性嘢啦，睇書個 variety 闊啲啦，係啦，或者有陣時適量嘅，唔好話 TV 啦，就我都聽好多係 YouTube 啊，或者自己去 selective 買一啲有用嘅教材video 啊，或者之類俾佢哋睇。咁呢啲 K1 小朋友係可以打下底咯。係啦，咁而至於 K2 小朋友咧，其實如果除非你係諗住去面試，如果你係諗住要去面試嘅咧，其實即係我講緊不進則退啦，即係你諗住到下年先算啦，到期時炒唔到先至出嚟，先至再救急啦。咁你到期時會發覺係好扯咯，即係會好緊迫，尤其是如果小朋友有頭先講到嘅啲行為性嘅嘢，即係無論佢怕醜慢疑又好，調翻轉頭佢好活潑好動，好坐唔定，或者好唔輸得，係啦，呢一類小朋友，尤其是呢一類小朋友，更加要早啲去同佢 train 翻好咯。咁同埋唔好臨到，總之都係唔好臨到尾啦，即係好似我哋都有暑期班嘅，但係到時啲人報名時就會話，哇，一個禮拜上3堂啊，15堂啊，咪好逼咯。哎呀，佢吸唔吸收到？咁我個心其實我心會咁諗，咁你又唔早啲出嚟讀，點解留翻暑期班先出嚟咧？咁當然係吸收上係辛苦啲啦。咁我哋教都係有 tune down 咗少少嘅，係啦，但係冇辦法啦。咁你甚至乎嗰啲而家嗰啲8、9、10月出嚟救急嗰啲就更加不在話下啦。咁點解你唔早啲出嚟去做咧？咁樣係啦，同埋喺日常度留意多啲佢哋自理能力啦，或者多啲 train 下佢哋思考咯。去到邊都俾啲小題目佢哋諗下咯。即係我成日舉例，好似去 supermarket，唔好淨係推架車仔買完嘢走人。咁你去到都可以同佢 tour around 下。哦，蔬菜有咁多肉喎，水果有咁多，咦？點解啲飲品會擺喺個雪櫃，有啲要擺喺個 shelf 嘅咁？其實好多係可以喺日常生活裏邊有機會去同佢培訓到嘅嘢，咁都多啲做咯。明白明白。好，咁今日聽完 Miss Kitty 老師即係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啦。咁聽完之後，相信家長咧就有一個方向，有一個即係 direction 去點樣去幫小朋友去準備嘅。咁如果咁多位家長即係你即係想小朋友同 Miss Kitty 一齊上下堂，即係提升下佢哋嘅不同嘅方面啦，例如 soft skills 啊、正面學習行為啊、自信心等等咧，咁你都可以喺樓下嘅 description box 嗰度咧見到 Miss Kitty 嘅課程連結嘅，咁你 click 入去咧，咁揀翻啱嘅時間報名咧，咁報咗名之後咧，Miss Kitty 老師咧就會聯絡翻家長噶啦。我哋今日就唔該晒 Miss Kitty 老師啦，好唔好啊？唔該晒好，咁多位，我哋下次見。拜好，拜拜。拜。